係香港著名嘅李力持導演啊！Hello， 打個招呼。高科技啊，係啊！哇，今日李導演嚟到華強北，哇嚟探下會站。歡迎啊！你試緊啊！佢係我童年嘅偶像，背後幾代人嘅偶像啊！即係咧，我未見過李力持啊，但係你啊真係帶嚟俾好多人好多歡笑。冇錯，好多歡樂。燒雞翼啊！燒雞翼，燒雞又正啦，你過007又正啦。誒呢個正啊！呢個達文西咧，呢個咧，即係將中國嘅文化咧，你都搞咗中國好耐喎。梗係啦，好了解國情啊！國情非常之好啊！哇！李導演影響幾代人啊！我哋幾代人睇佢啊！試緊又話星爺啊嘛，星爺站喺幕前演出啊嘛，好勁啊！仲有你係幕後功臣啊！有達叔咧係嘛？即係我哋咧睇電影咧，聽你名好多次啦，又未有見過喎。嗰條橋諗出嚟咧，鬼咁抵死喎！唔係你介紹呢個眼鏡都幾抵死啊！咁咧你可以話，樂奇眼鏡。可以講，譬如你睇英文，你去到嗱英文啊，我諗好水皮嘅咋，好水皮唔緊要。廣東話呢個強項啊嘛。水皮唔緊要，你可以問佢 Hi Rocky， 我前邊 Hi Rocky， 前面呢紮英文係咩解釋？李導演一路問呢個手機。好嘢喎！而家一路解釋緊俾我聽喎。而家露出咗文字啊！好犀利㗎！咁咧，譬如咧嗱，呢個就係佢可以用，呢個係用視頻解釋，你問佢乜嘢都得，你問佢同步啊，靚唔靚？同步啊手機。我上次俾佢陰咗，俾佢多陰咗。咁啊有一個美國嘅一個華僑一群人嚟，咁啊就佢老公咧就戴住眼鏡，咁我又問佢。你問下前面個靚女靚唔靚啦？佢就對住老婆問啦。前面嘅靚女靚唔靚？係 Rocky。跟住 Rocky 點樣答咧？佢話：我前面見唔到靚女喎，就見到阿婆啊！哎呀，咁樣。救命啊！跟住嗰個太太就唔準買，一定唔準買。喂，咁佢而家佢透過 AI 解答，咁佢係點樣連線咧？咁其實好簡單嘅，佢係用 WiFi 咧連喺部手機嗰度，咁手機咧好大模型，咁係有連線。咁其實而家你可以喺手機問咧，你就即係咩唔識咧都要攞手機問下。咁而家咧你企喺度咧，叫埋雙手咧，你問佢咧，你問佢 Hi Rocky， 李力持係乜水啊？你睇佢點答？大導演咯，即係明大導演啦，講笑啊！有華人嘅地方就認識李力持大導演㗎啦。你問下 Hi Rocky， 李力持係邊個 ？Hi Rocky， 李力持係邊個？佢識喎，識答喎。識你喎 ，friend 喎。你嗰隻係漏啊！識答喎。唔使撳電話。師公好嘢啊，邊隻啊？咁有一個嘢咧，譬如而家我哋去過你外國去邊度啊？日本啦。日本教日本，俾佢自動翻譯得㗎啦。加翻個咪先。即係除咗天魔之嗰啲咧，佢都會解答嘅。即係望住張餐單，喂，呢度啲人我想點餸，咁啊佢就即刻翻譯。嗱，而家首先咧有兩樣，譬如而家我放段日文俾你聽，佢會自動翻譯嘅。Konnichiwa 咁樣，譬如我而家講一個日本話。解個咪先，既然你夠聲。好啲啊！ Your drawing's looking a little scary. And download Simply Draw. The app brings. 食事はどうしますか？せっかく京都に行くので和食を食べたいです。京料理ですね。佢而家日文翻譯咗到英文。いいですね。可以你睇到英文英文可以叫廣東話。可以喺眼鏡譯廣東話出嚟即時翻譯。交通は佢都有個廣東話。好勁啊！呢個眼鏡。それとも高速バスにしますか？新幹線が早いですが、少し高いですね。即刻嘅喎。係啊，即刻嘅喎。時間を大事にしたいので。幾好喎！即係我去日文，如果佢喺住講緊日文嘅，佢就即時係啊，知道。你去到機場，佢廣播李力持大導演請上機咁樣，你未必知㗎嘛？你咪踎喺嗰度喺度飲下咖啡咁樣，你就必須你講咩啦？佢即刻顯示到你頭先講嗰啲嘢出嚟。係啊。咁佢係自動嘅。If I speak English, you can see here that too. 係喎，好嘢喎。No need to. 即係而家就透過嗰個電話就連咗上網，跟住就即時翻譯。係啦，咁佢仲有一個，如果冇網嘅話咧，佢都有一個叫 local 嘅本地嘅語言，有10種語言。咁如果我第時去戲院，佢冇字幕都唔怕咯喎。係啊，即時翻譯。好多時咧，我哋去睇 YouTube 咧，我有好多台灣嘅朋友咧，譬如佢哋 YouTube， 我哋睇下啲新聞。最新嘅新聞，
嘅。咁譬如你話喂，我英文唔係麻麻地喎。 We're in the Christmas spirit, the Thanksgiving spirit. I'll tell you what city is not, and that would be Chicago, which should have been a peaceful tree lighting ceremony. 哦，好嘢。個旅遊真係正啊，個移民局啊個樣。哦，真係即時翻譯喎，即係唔使喺個 YouTube 嗰度撳喎，好嘢喎。係咪好清楚啊？好嘢，好嘢。好清楚。唔係，同埋佢呢個睇嗰個都唔會話好唔舒服。係。啊。咁咧，佢其實如果阿 B 姐用過嘅咧，咁佢有幾個，即係你譬如睇 YouTube，係你完全睇戲，你睇德文戲又好，睇乜戲又好，即係有陣時學習下，我哋整下德文啦。咁但係呢個使咩收錢咧？佢嗰啲翻譯唔使，唔使，唔使。係個 Apps 嘅功能。哦，即係你買呢個眼鏡就送俾你啦。係啦。哦，其實我有帶上嚟嘅喎。呢個牌子係邊個嚟嘅咧？我真係未聽過。呢咧叫樂奇。我真係未聽過。咁樂奇呢個眼鏡咧，你其實佢已經係14年㗎啦，喺市場。係啊，哦。咁嗰條友咧，即係個 CEO 咧，其實就係一個喺 UC Berkeley 畢業嘅 PhD。好嘢。佢就翻咗去大陸就同阿里做阿里嘅大模型。哦。後嚟阿里大模型有3個億佢收購咗公司，佢就創立咗呢間公司。哦，就攞咗錢，佢唔係環遊世界退休。佢創立。哦，創立呢間公司。係啦，公司做咗10幾年㗎啦，佢呢個已經唔係第一代。係。師公。哦，好嘢。樂奇。即係你樂奇眼鏡。你兩個一路翻譯咧，就可以即係對話。即係同阿講都搞得掂。哦，即係佢係日本人，我係中國人，咁啊佢有佢講，我講。呢個係我俾你睇下，呢個係德國嘅。廣東話即時對話都得啊。德國呢個有冇啊？整個德國語。Hikayedeki adamın yakışıklılığı, karizması, özgüveni. Kadınların başını döndüren şeyler olabilir. 中國第一副。Çalışan sistemini bozmayacak. Kadın bir gece dışarıdan. 唔係，搞錯，佢自動退出咗。退出咗俾你再入去。呢個掣係影相同埋拍視頻嘅。影相或者拍視頻嘅。 Kazandığımızı nasıl kazandıracağız? Memelerin olduğunu biliyorsun değil mi? 啊，呢個就佢即時翻譯緊喎。 Kadınları bu kadar iyi tanıdığına göre sen işine bilirsin. Hayır bilmiyorum. 華強不有好嘢，得賣啊！好強喎真係。過嚟揾阿 Vita 啦。好嘅，過嚟揾阿 Victor，華強不。犀利，真係犀利啊！大開眼界啊！我哋講感情，唔好講先。唔係呢個咁嘅科技真係啊！阿大導演係阿周星馳，我哋嘅年青一代嘅係生活嘅好嘢，叫咩咧？帶來我哋嘅喜樂歡笑啊嘅背後，冇得輸啊！真係冇得輸啊！幾都個人啊，係嗰句啦嚇。可能你唔識我，但係你一定睇過我拍嘅電影《唐伯虎點秋香》、《喜劇之王》、食神、少林足球，大家知道啦。係啊，仲有情聖啊、唐伯虎啊、龍的傳人啊， 007啊，係啊，國產007啊，007啊，國產。哇！我哋幾代人睇佢㗎。係大家好，我係香港導演李力持啊，我係香港導演隔離嗰個 Victor， 喺呢個華強北開咗個小店，歡迎你哋參觀一下。仲有我係高進出片王 J.S. 高進，亦都係阿李力持嘅徒弟。李力持大導演係我高進嘅師公嚟嘅。講問下得唔得？我係 B 啫。最近我哋呢段時間都冇乜好似當年你嗰啲咁嘅傑作喎。幾時再俾我哋下一代人有啲歡笑啊！你問得非常好。而家力持導演搞緊我嘅力持片場，乜嘢叫做力持片場啊？喂，而家市面好多鬼影商場啊，冇生意㗎。阿力持導演就要將佢個商場嚟到提升改造，喺裏面搭景，搭咩景啊？香港景、古裝景、上海灘景、紅色題材景、科幻景、仲埋呢個叫兒童景啊！跟住咧，朋友咧就對標咩啊？對標環球片場，環球片場係西方電影 IP， 力持片場係港產片同埋國產電影 IP。哇！你入到去啊，好多朋友啊中意玩嗰啲 cosplay 嘅，一路就等緊我呢個力持片場，你明唔明啊？喺邊度？喺邊度啊？打算喺深圳，而家我睇緊地點，跟住中山、佛山、江門啊。如果你識得一啲經營商場嘅朋友、老闆啊，而家冇乜計啊，點樣可以帶動翻人流咧？嗱，揾阿 Victor， 揾 Victor 哥，揾阿高進，揾高進，其實想揾翻個 Kelly 啡做下。得，哎呀，好啊，
配合歷池片場，一定係就開嗰個叫茄喱啡訓練班。你呢啲一表人才啊，你一定要過嚟。一表人才你唔好嘥咗你啊嘛！你呢啲就係茄喱啡嘅料。死都搞得掂㗎。冇錯啦，冇錯啦。我尋日話有機會啊，去拍電影幾好啊！人生無有咩可以再諗咧？歷池片場就係要召集中意無厘頭喜劇、中意周星馳、中意吳孟達、中意石流姐嗰啲粉絲聚集起上嚟，聚集咗之後點啊？咪大拍喜劇咯！我信搞笑能出頭，喜劇永遠是主流啊！你認唔認同啊？我當然認同啦！而家大家就等緊喜劇睇，有你哋好認住啊！認住啊！李力持導演啊，搞笑就揾我啊！嗱，你如果識得啲商場嘅老闆，記得揾我啊！我都好搞笑喎！你一睇就知啦，你人才嚟㗎！喂，你呢個一拍即合啊，真係！係我又未拍過電影喎，應該試下喎。上堂交學費啦，交學費先做茄喱啡啊！啊，先做茄喱啡啊！一定其實有個 hidden 嘅嘢㗎，係隱藏影相、拍照。影相拍照，即係你而家咧，你行到咧，見到有啲咩新奇啊、咩奇怪嘅嘢啊，有陣時去啊，咁其實咧，P 姐咧撳咗個掣，咁影咗啦。影咗啦。撳個掣咧，你撳個掣咧，而家拍緊視頻啦。OK，燈燈。着燈。佢而家錄影緊見到啊，喎。師我同你公着咗燈。嗰陣時唔一樣，你又揸住部機啊，係。咁呢個鏡頭感咧，我哋即係英文咧。嗱，你睇我師公着咗燈，呢個就錄影緊啦。我呢度有冇着燈啊？有。有啊，我而家係錄影緊。OK。英文叫 POV，point of view。係。你隻眼睇到咩咧？你係影到啲乜嘢？呢個我哋好熟啊！你梗係熟啦。我哋有個鏡頭嗰度 POV 啊嘛，主觀鏡頭啊嘛。佢呢個 POV 咧，主觀鏡頭。以後真係影咩嘢好鬼方便㗎喎。你係拍戲就咁樣拍㗎啦。我哋落旗眼影都可以拍戲㗎。我想問下呢個地址喺華強北邊度啊？我哋喺華強北萬下數碼廣場 B 座，你哋喺地鐵站出嚟咧就14號出口。咁你如果簡單啲嘅，你去咗華強北，你知道邊個大疆嘅旗艦店，我哋大疆旗艦店隔離嘅啫。其實我哋嘅友商咧，咩華強電子啊，對住嘅啫。好啦，大家就睇下啦。喂，呢個唔好講少啦，我借2日玩完，地鐵站跟住再俾翻你。呢個咁得意嘅呢個。哇，就係 Vita 公司。嗱，有落要嚟試下呢樣咁平啊，又唔係好貴喎，我覺得好玩。多謝介紹。多謝，歡迎啊！多謝你為咗我哋影藝界貢獻咗幾廿年。好，留意啊，歷池片場啊！歷池片場一定支持。好 ，thank you，支持。好嘢。